呢個就係今晚嘅主角蝦辣糕，呢一啖就係呢個季節嘅王者。俾呢隻嘢鉗咗下，因為有工傷今日嚟到呢間農莊生猛河蝦新鮮到飛起啊！仲有呢份好食到打耳光嘅蟛蜞仔炆節瓜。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去到白雲嘅江高咧，去食一間有蝦辣糕嘅農莊啊！聽講呢間農莊仲係收埋響高鐵嘅橋底啊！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今日朋友帶我哋嚟到呢條高鐵嘅一個村落入邊，呢一間到步，你又唔好睇佢細隻啊，但係佢攻擊力超級犀利啊！有蟹膏，蟹膏係嘛 ？OK， 喂，你啲字咁靚啊，攞翻嚟。冇一字靚啊？係啊。係啦。要瓜蟹仔啊，要啊。一磅期啊，嗰啲冇。攞細筍殼啊，細筍殼啊。有幾條？呢條啊。兩條夠啦。啲咁生猛嘅龍利魚真係好似去咗海洋公園一樣。響廣東就係3月河豚4月蝦，呢個蝦就係今日嘅呢鋪河蝦啦。呢啖咁靚嘅河蝦仔送俾你哋。啲細細隻嘅河蝦係呢個季節係最甜㗎，食落去鮮香 Q 彈，絕對係廣東農莊入邊嘅招牌前菜。啱上台嘅筍殼魚，除咗肉眼可見嘅新鮮之外，仲有撲鼻嘅油香。哇！呢條魚真係聞到都知道嗰啲鮮味湧晒出嚟。有冇苦食啊？今日呢煲湯可謂係鮮到掉眉毛啊！冬瓜芫茜豆腐筍殼魚。超級奶白顏色，再加上鮮甜嘅口感，好正啊！有冇認得出係邊隻咬嘅？應該係呢只㗎啦，應該呢個令到我工傷嘅係蟛蜞仔。要咬落去爆漿㗎。蟛蜞仔嘅鮮甜滲晒落啲節瓜入邊。呢個就係大田嘅馬蹄糕啊！呢個就係今晚嘅主角蝦辣糕啊！呢一啖就係呢個季節嘅王者。係咪成嗰間跟住嗰間啊？嗯，我中意咗嗰間啊！入邊充滿住蝦辣糕嘅味道，同埋鹹蛋黃，再加上蛋液嘅嗰種混合感，哇！超級香口真係。呢一餐絕對係肥仔餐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